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！我哋今日終於得閒出嚟食飯啦，去咗北角呢一間叫做兩草啊，兩草。咁食咩嘅咧？就會有啲舊式嘅嘢啦，咁豬油渣，跟住呢個係肉餅煎蛋飯，跟住就係肉骨茶。咁呢個肉餅煎蛋飯呢度都好出名嘅。跟住咧，佢呢個係有啲豬油啊，跟住係有啲即係自己煮過嘅豉油啦。咁隻蛋都煎得好靚仔嘅。試下個肉骨茶先，好夠胡椒，唔係胡椒，即係好嗰啲香料咁樣，都好好味嘅。跟住仲嗌咗個叉燒麻辣撈麵啊！試下佢個撈麵有冇食？幾香，撈得唔錯。唔啱你。辣咩？真嘢。個麵偏腍嘅，係啱我食嘅。咁應該有機會要調轉。食啲跟住交換咯。佢呢個應該有一揀嗰啲叫做爽或者腍身。冇啊，味道唔錯嘅，不過咧佢個質地偏腍，唔係佢中意食嘅，係我中意食嘅。但係佢個汁幾好食。係啊，佢整得唔錯。佢汁幾好。香出嚟嘅醬。豉油嚟㗎，都唔係嗰個豉油。我個飯咧好香豬油味，同埋佢個豉油係煮過嘅，所以呢度個飯係咁食嘅，因為佢撈嗰啲豬油咧，啲肉餅係煎嘅，煎得都好香脆，好正。但係好似比旺角嗰間多啲嘢。應該要做耐咗就加咗款式，之前咁多款式。兩間應該一樣。咁呢個大家都唔陌生㗎啦，豬油渣。都脆口嘅。豬油渣我諗你大個對我間油渣麵。唔係佢呢個油渣唔係嗰隻，但係個豬油渣麵係唔炸㗎嘛，呢隻係炸咗嘅，呢隻係18座狗仔粉嗰啲豬油渣。唔該。跟住呢個係胡椒湯小籠包，即係有4隻小籠包浸咗喺個胡椒湯度啦。都係試咗個湯先。哦，呢個胡椒湯就淡口啲嘅，佢個肉骨茶咧就濃味啲、香啲嘅。真係咩？嗯。呢
淡口啲，淡口啲。係喎，係啦，個肉骨茶好味唔多嘅，呢個係溝淡咗嘅，根本唔係溝淡咩？即係佢係有啲胡椒味咁樣嘅湯，就浸一個湯嚟嘅喎，浸住個小籠包啦。但係搞起咗咁多嘢，搞起咗咪會變咗咯。如果佢用翻呢一個咧，咁就我覺得好正啊！可能嗰個湯咧咁濃咧，成本高嘅，佢抽啲出嚟，抽啲水有啲味咁樣，可能溝淡咗一半咯。咁個肉骨茶係好味嘅，試埋個小籠包先。但係個小籠包冇味，佢啲肉就腍白白咁樣，冇乜咬口，個皮都唔算薄。咁呢個下次可以唔試，但係個肉餅飯就真係一流嘅。佢之前呢個餅飯都已經係好食㗎啦喺嗰邊。係啊，佢好香，有豬油味，跟住係即係建議係食肉餅飯啦，同埋係肉骨茶。咁呢個小籠包可以唔買啦。呢個麻辣撈麵都幾好食。不如佢呢個如果可以，即係冇咁腍身咧，反而好食。係啦，個麵咧佢喺度驗緊話佢太腍。如果對於我嚟講咧就啱嘅，對佢嚟講就太腍。因為太腍咧，冇嚼口。可以嘅話，可以即係有一揀嘅時候，可以有一揀腍身啊，即係爽啲啊。味道係好嘅，不過佢嫌佢太腍。我而家係喺炮台山嘅陽安道啦。佢之前我食咧係旺角都有嘅，旺角就喺嗰個唔知咩球場嗰度附近嗰啲小街。兩草，大家自己 OpenRice 揾下。嗰間應該係第一間嚟嘅旺角。旺角應該係第一間嘅，係啦。咁啲嘢食都唔貴嘅，個飯就40幾蚊啊，豬油渣10幾蚊，呢個咧係40蚊，個粉好似都係40幾蚊。總之呢幾樣嘢加埋罐著檸就200蚊。咁都抵食嘅。好啦，食嘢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